咁你講緊睇下呢度有冇沙啦，或者有冇漬啦。嗱呢啲好明顯咧，上一手咧就做得非常差啦，係啦。有陣時咧，我哋還爐佢嗰陣時咧，最好揾啲少少濕嘅紙巾，少少啫，少少濕就抹一抹個爐。咁呢啲漬同埋有啲可能湯漬啊，或者嗰啲咩漬咧整污糟咗嘅，咁最好就抹乾淨佢啦。以前啲爐咧係可以逐件拆出嚟嘅，但係呢個又拆唔到嘅。係啊，以前係要逐件冚啦，好似砌積木咁啦，砌完積木咧車埋個爐啦先開唔得嘅。咁我哋未拍呢個之前，咁你都要檢查個電子打火啦。呢個叫電子打火。咁以前咧係用火機嘅 Bunsen burner 咁咧，即係本身燈咁咧，就開 gas，然後點火機，咁仲有一個爐就擺上去嘅。咁咧而家就有個電子打火好啦。咁呢個又係電子打火嗰嚿嘢啦。咁咧如果佢冇壞到咧，係應該咧見到有藍光嘅，見唔見啊？見唔到啊！佢有啲壞喎。佢食住咗，好明顯有漬啊，即係有啲啲。係有嘅，大家留心睇下咯喎。1、2、3，見唔到？見唔到。好嚟。今次見唔到。呢度呢個位。有。呢度。見唔到？係咪見到晒未？見到晒未？咁頭先講過啦，睇下有冇沙冇泥有冇漬啦。清晒啦，咁同埋咧要閂翻嘅，加減號，減就係閂爐，加就係加大個氣。咁咧一定係擰翻晒去順時針咧就係閂爐嘅，順時針閂爐。而家永遠記住順時針閂爐，逆時針先開爐嘅。咁閂到去最緊先啦，咁跟住咧就安個爐咯喎。咁呢個係對翻個頭。螺絲頭咧真係有螺絲紋嘅，即係平時好似你水樽咁咧，你要扭上去噶嘛，有啲坑紋噶嘛。咁所以咧就擰上去啦。又唔好夾硬擰喎。如果你夾硬擰啦，咁你咧就會咧擰唔翻出嚟噶啦。入去啊！係啦。記住，永遠擰啊！最直接嘅部分擰翻實佢，擰實佢，係啦。咁你聽下有冇聲咯喎，有冇味咯喎？問下佢，冇咯，即係我扭實咗，有冇漏氣係咪先？有陣時裂咗咧，你唔知㗎，即係你望唔到嘅。咁睇下佢有冇聲啦，有冇味啦，冇嘅。咁我就大家俾翻空間我咯喎。好，咁開翻個爐啦。通常咧，因為佢黑色呢嚿嘢同埋電子打火咧，就會去同一面嘅。咁最好咧，你就翻啦。而家我最好嘅方向咧就係右手揸住個開關口，咁左手咧揸翻個電子打火。咁又係Bunsen burner，邊樣先啊？開個氣先係咪啊？開個氣。係啊，開咗氣先，開少少好啦，唔好一次過扭好大啊！唔係跟住咧你就會好開心啊！咁咧通常咧你係最好。其實曾經有個意外咧，就係女仔咧啲頭髮咧長得滯咧，如果就咁抌落去咧，一望落去咧就燒頭髮㗎啦。記住紮好晒啲嘢先，譬如啲濾巾啊，攝翻好先，即係小心啲，唔好一燒咁燒乜都冇㗎啦。咁幫我揸下先。好又係啦，開 gas， 聽有聲啦。哇係，着咗啦。其實呢個可能呢度大風啊。其實咧呢啲火咧，知唔知靚嘅火係咩色㗎？藍色嘅。咁因為咧可能咧佢。我試下啦喎，其實應該去到藍色，可能我哋仲有啲雜質啦，燒緊啲嘢，燒啲塵咧，有多塵咧都會變黃色嘅。但係你見佢底出嗰啲火咧都係藍色嘅，所以代表咧呢個 gas 咧係靚嘅。但係如果當你用嗰啲邊爐 gas 咧，邊爐 gas 未必出到藍色火㗎，係啊，因為係關個成分事。咁如果我而家要閂啦，要點啊？順時定逆時啊？順時針，閂係順時針啊！咁我閂咯喎。咁我閂啦。咁我可唔可以擺隻手埋去啊？好。真係鐵板燒嘅，到時就真係記住。
一落就即熟。咁所以咧，記住呢啲爐咧有個袋。係要攤翻凍先，你記住唔好掂埋去。